今日你兩個入門，要記住本門嘅訓示：學武要正宗，行事要正直，為人要正心。你哋要記住，心法正宗，自然手法正宗，逢手必穩，攻無不克，追影不追仇，重心不重眼。眾數向華順師傅發誓，有生之年必盡全力將正宗詠春發揚光大。你係咩套路嚟㗎？詠春咯，詠春邊係咁多高腳㗎？你喺邊度學嘅？細路，你學詠春㗎？我係學詠春嘅，但係唔知係咪正宗。細路，你冇嘢嘛？變化咗嘅詠春更加靈活，有腳法，有術法。我嚟話俾你聽，你嘅所有嘅招式都係亂咁作出嚟嘅，唔破舊立新，又點會有進步咧？我睇下你出邊行啲旁門左道究竟有幾犀利。